各位同事大家好。工作嘅關係，我哋好多同事需要出街做嘢，同埋有好多嘅交付嘅同事需要去工地，咁有啲危險性嘅，所以咧公司咧就幫大家咧就買咗工作嘅保險。但係保險公司規定咧，我哋大家都要每一日做打卡，證明你係喺公司做緊嘢，即係幫公司嘅工作做緊嘢嘅。咁所以每一日朝頭早同埋返屋企之前，都喺企業微信嗰度打卡。咁即使你喺屋企都唔緊要，都照打卡嘅嚇，因為你係證明咗你係幫公司做嘢嘅啫嚇。咁如果你冇打卡嘅話咧，萬一出咗咩狀況嚇，或者有啲乜嘢工地出現咗特別嘅狀況嘅情況之下咧，保險公司就唔包嘅。咁所以大家千祈每一日朝頭早返工嘅時候同埋放工返屋企嘅時候都打卡，好冇？唔該晒。